证据破天地，黑用半盖五字不乾坤。水老火唔想勇气滚苦，此一辈嘅唔妄用求创新。黑用半盖是归识了事。用半盖静静就了用，唔忘用啊，唔忘用，将不碰用。水火不容，也可同源，太痛奔波有办法改，求同那里。少不正眼，天台唔多难见。水火不容，也可同源，太痛奔过有办法改，求同那里少不正眼，天台唔无难应该。新媒体改故事啊！你改创作歌手带来嘅最新嘅专辑《现台五舞》，家下认唱嘅是《现台五舞》，俩首同名歌曲，哇！佢用佢全新嘅利用生命嚟唱歌，實實來分享新媒體榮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東歡喜來到福喜來咧，咩節目啊？來做長鼓勵哈！哎呀，家唱歌唔正經人講嘅。用全部嘅力氣嚟唱歌誒，係啊，你大概唱歌時係咁艱苦。其實呢新嘅專輯，因為想要做一隻改編，希望這個新嘅專輯，然後2016嘅專輯，我把講去了，我未講試驗咯，有進步。佢說頭先大家聽到咧。現台唔無，現台唔無，就用全部開了腔來寫，就希望講在了新嘅專輯當中有新嘅一隻改變。所以家現台唔無，我聽得出係用開了腔。我想唔無，個天川嘅竹東山歌，當有名係咪？你竹東啲天不會下山嘛，所以用開了腔。所以你一擺創作嘅理念吼。因為我看到專輯吼，佢幾隻感覺，也有一隻孔嘛哈，然後有一個專輯你可以講拿到，有一個這個是封套，然後就在前面，所以你就會在這個洞裡面，就向下老給補起了，安尼感覺。因為呢專輯名叫做現台唔無現代女王，就是想愛猜了2010年咯，當到事情像疫情啊，韓國有當到可能對人類唔好嘅事情發生咯。不過我希望用了我自家嘅母語去做創作，就為大家做一隻希望祈禱啦。把心靈的洞補起來，安個意思。那因為在設計嘅時節哦，我就冇時間咯去老實講哦，其實我嘅錢哦。冇咁多啊！設計愛有當到嘅工啊，他等於說開了2個模具。了解，那只要底下做專輯了，不錯，這個老上一種差唔多會差咧，哇！新年
除了音乐差时间哈，你那种咧新闻可能係上班起碼要6倍以上。冇啦，2倍。制作这个差不多只有2倍而已哦。不過自家做音樂，唔管係錄音嘛，編曲、混音都係自家。所以咧差唔多啦哈，超過1半以上啦哈。呢種專輯撈上一種差你4年呢。你睇4年其實你喺度做當到事情，不過做埋自家嘅專輯，隔係4年樣做出來。你自家按到時間，你係全時間咧做音樂嘅人啊。係啊，因為等到4年這樣聽你講出來。其實有兩個原因咯，就是講第一隻係我都天數別三年，做配音嘅東西，專輯做曲啊，吼。咁所以我就會講，有時間上別三年嘅來嘅，冇時間上自家嘅來嘅，就專輯按到來嘅意思啦。還有第二隻原因就係講。因為客家音樂真嘅冇簡單，我寫好嘅歌，我用扮演去唱好。我知道咧係對我來講動態嘅一個挑戰。在呢4年裡背哦，我也有動到可能係客家嘅其他嘅創作。不過一樣嘅創作有動到創作，我知道冇按好彈，就不用睇，就冇用材料專輯。因為係希望講專輯佢要有一個同樣嘅主題，有一樣的意象來完成一種專輯嘅規則嘅氣氛嚇。係，其實唔敢講，你啊現代音樂嘅主題有同每一隻歌曲都係同樣嘅主題，不過係希望講，你啊現代音樂做得用大家做得談到。客家嘅動作故事，最重要嘅係相信呢個世界會變到更加好。就係講動起春來，就是動起春來，希望大家做得這個再見面。係當有希望嘅啦。因為剛剛唐宇聰講係知道一種專輯有對吶喊嘶吼嘅感覺。你睇個動起春來，看到春天係有希望。一種專輯地度用嘅元素，以搖滾嘅感覺哦。係一開始唱現代音樂，呢個歌曲係算係一個 hard rock。rock 吼 ，hard rock， 佢講唔係講卡用嘅，佢講 hard 吼，係硬搖滾嘅，比較重的。就係講因為世界有咁多種艱苦嘅事情人類出生以後。就受到咁多嘅苦難所以我想我用搖滾嘅曲風來去呈現咁樣嘅苦難感。不過為到咁樣嘅困難人類也同努力去改變去做活出自己的人生。嗰首貴種嘅風格。同體種冇相，體種幾種嘅青鳥合唱團咪，一種民謠同清新啊哈，當中帶俾人幸福嘅感覺。一種專輯係真嘅係，其實同唱歌同唱咧，就是有吶喊有呼喊嘅感覺。當中喺台上講出自己嘅想法，有安尼嘅感覺。係，還有同特別嘅就係一種專輯，因為呢4年來，我也有去到唱台北市政府嘅客家事務委員會嘅教育中心，我認識到咁多台北市嘅客家鄉親對客家嘅文化歌謠有咁多嘅努力嘅人。呢個詞第八嘅作詞人就我有認識咁多，像張唐真，佢就係現代音樂嘅作詞人。還有王新寶。還有客家嘅歌手詩慧姐、徐詩慧也有聽數藝。所以一種專輯係一個冇共用嘅歌，以前係太提自家全部就寫哈，差唔多幾種專輯係自家完成嘅。不過一種專輯地度按多數歌曲哈，係由勞動到冇共用嘅人佢哋合作來寫歌詞，講自家歌唱出來，尤其譬如講騙子歌啦等等，係有對改變嘅韻味啊咧。
嘿，其实讲到片子歌，系传统山歌，小调，因为俩山歌嘅元素系爱知道做客家歌手，爱去挑战看看嘅，故说片子歌爱呀改编做汉校迷幻摇滚。一系人讲怀孕的时候就害喜嘛，但害喜的时候有个头脑混混的感觉，变成个迷幻摇滚哦。系因为俩片子歌在全集嘅第一条，系因为就系讲女娲造人哦，因为俩就会怀孕，就系人出生嘅，先红人，长有出生，系，然后韩国有就系在爱主动嘅加工加婆婆卡，爱韩西世界世界，记得不卡人就都该从片子歌爱现呢。我说爱也知道俩系爱这家嘅特别嘅故事，想要分享。最重要也是想要用新嘅曲风做底伴听众朋友，唔管係後生人也係唔係客家人嘅朋友，做啲傳統嘅客家文化。安尼講好，我唔識聽過客家傳統嘅小調，要喊迷幻搖滾哦，都係因為迷幻，因為搖滾吼，睇下真係好來聽專輯，聽講佢溜音嘅時節吼，係大插播，吼就唔逐散，佢溜音是嚟溜音用嘅，當佢講嘅喊無。係啊，因為愛熱情嘅，溜音嘅時節其實係秋天啦。不過因為溜音室裡邊有冷氣，冷氣，我知道會有動多嘅噪音干擾，我就冇開冷氣。那唱歌應該就會發熱嘛。係安尼啊，安尼又有客家人精神，又上天，又反駁。又做得三盲衝，就是放開一切，才安尼感覺。係啊，韓國有當到嘅溜音嘅禁忌啊，就會講係就冇零咖啡啊，有當到，佢說最重要係希望我也係歌手，我就會做好嘅準備，希望專輯嘅音樂係俾聽眾朋友聽到最好嘅陳偉儀嘅聲。哇，這當用心就錯嘅嗬。好，等家下呢，有請大家了一下，多陣來繼續來同偉儀分享佢一種專輯地圖當到用心嘅設計哦。朋友，轉到歡喜來咧，我係 Rita 林玉婷。今日喺節目當中帶伴大家嘅最新創作專輯嘅係一年創作歌手陳偉儀，佢嘅現台唔好老大家見面了，有感覺麼？唔好我來補天了，落去補起來。再次嚟歡迎偉儀 ，Hello， 你好。好，主持人好。家下吼，第一段訪問結束嘅時節，大家就感覺講陳偉儀先生，唔嘅客家話。變到當好哦，應該個從你度開始來從客家歌嘅時節查清到嘅。其實我也當什麼就係7年前咯。7年前，子文先生老愛講啊，會唱客家歌，就會講。你會唱就愛會講係嘛？佢係鼓勵我啊，其實開始創作客家嘅歌曲。以後就慢慢會講，其實佢嘅鼓勵對我來講當重要。佢當會鼓勵你，佢咩講？你既然會唱，你就應該要會講，你就有壓力。你講唔怕，你會唱，你就會講誒，因為你聽得贏咯，你就繼續講下去。係像到客家莊咯表演，其實鄉親朋友就會講，你客家歌手用唔會講客家話，你會撈虧啊，做唔得。係啊，不過我也當番戲就。材料學習嘅地步好多動到客家嘅。人講你下有做客家嘅電台嘅節目咩？係，就係我想我也動感謝也有咧講下電台嘅機會，嚟做分享音樂嘅節目。一開始其實做 DJ 真嘅
无简单咯，吃到遇到节按用真劲动力去。因为要讲法，要讲主题，要讲客家话，你听不懂，我思考懂多的东西，要让观众互通。嘿，无听众朋友也无观众朋友嘅菜鸟音室底部出一张麦鼓。我一开始睇节目哦，做5點鐘，當做到1點鐘的女友，安尼冇的啦，不錯了，真的不錯了哈。安尼做下來幾多年呢？3年了。3年，哎，你知道冇？你做節目安尼做下來，就係唔見我講，哦，伊無法度唔就係我講嘛，我講唔就會進步啊。係啊，就有當到嘅客家嘅詞我用辦去講，我就去請書記網點。你就常用嚟講啊？你係，不過我韓國有做啲聽當到 DJ 嘅節目，我知道哇，呢度嘅客家話，我會去偷去聽呢度用乜嘅詞來，就去講。好是，好啦，安尼當好，因為用認真做功課，你就會進步。一下做得太題全部都用客家話，本種上鼓勵啊！真嘅。個好多陣咪就係好好少幾年一種轉是唔好？頭先聽下啲個要搖滾嘅，要米粉嘅感覺嗬。呢種轉是啲都冇強嘅歌曲，咪啦青島嘅呢下次已強嚟合作。韓國啲音樂方面其實又沒有特別編排吧，還是有它的起承轉合嘛嗬。因為頭先有講到鄉子歌獻台唔冇兩首歌曲，還好搖滾，沙來就會講轉起觸動，還有寒夜送暖，台北客家調，還有網大出歌，廿個字嘅話，呢歌曲都係想愛分享嘅，就係人嘅動態嘅羈絆。有乜嘅羈絆啊？因為人係有情嘅動物。我說像轉起觸動係講係家婆嘅故事，就係親情。還有寒夜送暖係講朋友嘅關係，因為唔點乜嘅關係哦，距離近來近遠。還有就係講台北客家調係講鄉愁。就係客家人來到台北鄉下打拼嘅故事，另外就係網大出歌，係講一個人對理想、對夢想，愛網大出歌。勇敢去追求安尼感覺。係廿個字嘅就係愛情咧。好，睇下啲講準備一下個，一聽有情歌，係冇？我要反省修煉了一下。但唱一數聽聽哦。廿個字嘅話，個韓國撒下來，我可能我愛新搖擺，個其他就講有到誒之前你去東南亞安尼嘅意象哦。因為講到雖然人有當到嘅羈絆，不過用了廿個字嘅話，就係風箏比到難用嘅客家種，都好就係我4年來有去到馬來西亞嘅客家種、高柳、沙拉越呢地方，故說呢3首歌曲就有講我愛新亞灣，還有沙拉哇，我嘅家，還有特斯賓，有2首特別嘅係用河婆嘅客家話，河婆客話來寫。河婆客話。你去到嗰邊時間，聽佢哋講客家話，你知道同台灣客家話有親像冇？親無共用。親無共用啊！我因為我自家咧下有做 DJ 啊，會講客家話，我講時間強，佢哋就講你嘅客家話，你唔會講吧？你嘅強調無共用啊！佢哋知道唔用廢片嘅冇，其實喺入面我哋講嘅無共用啦，用片講嘅無共用。因為想愛分享南洋嘅客家種嘅故事歌曲，就係想愛分享本世紀嘅人來講，其實南洋嘅華人係同樂觀嘅。故說在了2020年雖然有咁多艱苦嘅事情，不過我很希望大家做得有正面嘅能量去面對了世界嘅
不管係乜嘅變化，它有正面能量吼，當好尤其疫情時代、後疫情時代，送我睇個正能量，然後也可以空空下來，把它填滿。哦，跟我沒發覺到地圖啊，有青島嘅歌曲地圖，我有看到有山歌嘅樣的地圖。其實大多數個專業活動地圖就有唱歌字眼，咩老阿婆有嘅故事，然後有大多數歌曲都有呢。因為山歌菜咧專輯底部有山樹，都係有山歌嘅元素。係因為我知道雖然做一隻流行嘅客家歌曲，不過傳統嘅東西有當到係老外不卡有關係嘅，因為不卡同校唱山歌。我也知道做呢唱山歌係當幸福嘅啊，因為我會想到就係家庭。也希望山歌最主要係做啲連結客家嘅文化嘅一個真重要嘅東西。所以就用了山歌做了專輯底部啊，還有特別嘅就係強調有3種強調，像詩言、海料、河婆就係講底部有一條動特別嘅歌。我嘅歌，就是有分享就會講第四邊啊。第四邊，你會老大家解釋一下乜個按到第四邊？好，因為第四邊係在馬來西亞沙拉瓦嘅地方。早晨會食嘅早餐店係中冰奶。唔過記得早晨食第四邊就係三色奶茶。第四係茶。第就係茶，那 C 就係馬來話講嘅很多叔叔，邊就係邊。叔叔係乜嘅？牛奶哦。蛋奶，記得講。蛋奶。淡水嘅蛋。那介紹問記得愛用版，倆三色奶茶愛用版去做，記得就用河婆話講，介紹嚟講一段好咧。嗰時就係準備阿達糖。準備亞達糖，準備，那係了強用誒。有一啲唱亞達糖，亞達糖就係講棕櫚糖。亞達糖，佢有一啲清香感。老人嘅唔同落強用。還要加一啲水落去煮。當場加一啲嘅水落去煮，加一啲嘅水落去煮。牛腩餐色塊倒落去。對啊，唔講係真確啊。係真勁啦。又可以啦，唔講一擺。牛腩餐色塊倒落去。牛腩加色塊就係餅乾嘛。牛腩加餅乾插落去。紅茶倒菜水蛋糕。紅茶倒菜。水蛋糕。其實想解釋下糖嘅先咧。愛水解下綠。水解下綠。因為三層。暗香暗好音。第四邊愛暑假音，第四邊。暑假係氣氛嘅意思啦，馬來話。呢個就係難用嘅東西。當神奇嘅，叫下唐專輯嚟學了河婆嘅客家話以前嘅專輯沒法動到嘅心思啊，韓國地度嘅歌曲，我特別想愛唱 V 啲現場充滿太架糖，之後糖一名啊之後就很有勁兒到旺大出歌。咩當初用一種專輯人講要這個 hardcore 係嘛？有人講硬頸，有人講堅持，有人講堅韌啊，糖來衝也旺大出歌好嘛？好。菠蘿招風，開順北江，一江下，見起波浪，沙巴紅，莫海濃痛，沙巴紅，莫海濃痛，旺大出歌，你到底想？旺大出歌，你到底想？旺大出歌，你到底
向对透风。西无海，到沙秋水，爱去最江的地方，自由自在，天生天勇，不怕输给风。望大出国，你到理想，望大出国，你到理想，望大出国，你到理想，青纱披云中。大家轉到歡喜來咧，我係 Rita 玉天，今日啊，請會議喺節目當中，從嚟歌曲問大家聽，哇，又知道佢真嘅用佢全部嘅生命喺表態佢嘅歌上哦，再一次的歡迎會議，係會議，我係唱高音，喺節目當中希望透過來賓嘅生命，你重要嘅事情，也係講你推薦嘅。本大家下度嘅認識，既然呢一種專輯喎，有這個 hardcore 嗬，硬搖滾嗬，有微風嘅搖滾嗬，你敢唔敢要推薦像安尼類型嘅音樂，本大家做得嚟認識一個團體？其實在外國有當到好聽嘅搖滾音樂，那我今日帶來係英國嘅一隻團體，我團名到 Oasis 哦，佢翻譯就係講綠洲合唱團。那佢嘅第八個歌數係兩兄弟組成。你喺特別同樣兩兄弟同樣有兩兄弟共用嘛？都係藝老睇啊，共用有教音樂。哦，其實呢專輯係藝老睇買嘅。攞佢拿歌來嘛？共下分享。不過呢專輯係 Oasis 最多經典音樂嘅一種專輯，很多。Morning Glory， 那第八有動到歌係唱 Don't Look Back Anger 嗬，係我在大學嘅時節教樂團嘅時節，動 hot 嘅歌，幫佢做呢個嘅表演咯。英國嘅搖滾重要嘅就係佢唔會太硬英式搖滾，會有一啲啲。有情緒層面的天意吉他嘅聲音，不過對我哋現在唔好專輯嘅編曲，因為天意吉他係我自家編曲嘅，有一啲啲影響，還有就係講，天意吉他有動到嘅 delay 嘅空間嘅效果，呢係英國同學堂也係有。乜嘅心情唔好，你去彈看看 Oasis 應該會知道動後堂。有舒緩的感覺，安尼。加咁多聽吉他哈，因為編曲啊、作曲啊、演唱出用自家，但係聽講咩因為一種專輯，當去買一支全新嘅聽吉他，因為你本來去彈也民謠吉他嘛，聽吉他係完全冇共用嘅領域，要加動到嘅效果器啊。其實係我也知道，因為一樣嘅關係，學習到新嘅樂器嘅佢嘅特別嘅地方咯。不過正經做一種專輯，我唔敢講，我哋下做嘅有以後，也係乜嘅。我知道做一隻新嘅作品，就會知道自家能力嘅限制係乜嘅。就知道做呢種專輯最重要嘅係做得地點。人愛唔斷學習，就可能還有動特別嘅係
我想要当什么，我嘅当到嘅乐手，还有主持人，佢哋都帮助我当到，还有我落台。嗰首咧专辑也有弦嘅嘅声，也有太极琴，也有钢琴，也有木吉他，还有贝斯。在咧专辑里边，我知道，唔管係唱歌、创作、编曲、录音、混音，我都做到动舒爽，动欢喜，动听啦吼，做到动听啦吼。因为你前一张咩差唔多係全部自家做，亞做有得調整，咪邀請嘅寫歌詞嘅人，個唔嘅錄音頭髮係咪自家錄自家唱，一般唔敢自家錄自家唱嘅係冇？係因為我嘅公司嘅錄音嘅有一隻本來係實習生佢準備愛去做兵，唔過手拄好，我愛錄音嘅。2禮拜，佢有時間，其實不用了安尼哦。係，佢就聽書來錄音咯。那我知道我做了專輯係有同多人幫助我，唔係就係我自家做聽聽啦，我就係做自家嘅專業嘅東西。不過做得順利做了專輯。我係也懂感謝上天，本人本身吼，因為可以啲歌詞本人清楚啊吼，還有媽媽冇咁恰到啊，媽媽當初嘅記起唔嘅行業嘅字頭呢？係，其實客家歌曲就像兩下我唱嘅老師，我也唔敢講係當標準，因為有當到強調，不過我就知道做得認真去做到最後啦，就好咧。下一張專輯再講努力。當好啦，記錄一下吼，你請用心嘅，你最大嘅努力去完成一種專輯嘛哈。媽媽做你嘅語言指導，係咪講？哎呦，你要會唱到用嘅，你要會唱到用嘅。你全家都係懂會唱歌嘅，阿婆、媽媽、阿姨、阿 Q 都唔用兄弟，真係都係算係咩算係音樂嘅世界啦。其實我也懂感謝我屋企人咯，唔管係阿姨啊、家公、家婆啊，好爸爸媽媽，因為我在錄音嘅時節我嘅錄音室就係我老家，故說我錄音嘅時節，爸爸媽媽就會煮東西俾我食，因為佢哋就啲點我哋還有愛做了專輯啊，動無限還有動無錢，我知道動溫暖也採了不去來呢個節目分享一下，我知道屋企人係最好嘅係我嘅最重要嘅人。我肯定永遠支持你啦，哈！可以是要嘛嘅，全部就會支持你去做嘅，都完成一種專輯。我咪看到有到同到你南洋嘅客家有同到嘅連結啦，吼！安尼咪當好，本台灣嘅客家行向國際，本國際嘅客家咪看到台灣嘅客家，有同到嘅連結安尼。正經唔敢講，我嘅客家歌有。以大嘅能多大嘅能量哦，唔過我知道，也係音樂好好做，有人喜歡，我就當歡喜咧。佢專輯總算做出來了咩？哈，做出來又鬆了一口氣嘛。你要做製作人，你要編曲哈，你要寫曲，要寫歌詞，要演唱啊。其實做專輯以後，我做嘅就係宣傳，故說。我在咧也準備開始畫圖，我要畫一隻動畫，就係講我想來推廣咧現代唔好嘅專輯啊。佢說我學動到東西，先你也係要學動畫做錯嘅。係 Facebook 啊，還有乜嘅樣片嘅剪輯啊，平面嘅設計啊。係自家來，用冇按用，因為客家人嘛。唔係我想講，你按無限吼，你就全部配上人，全部其他人講，
做唔定啊，自家哦，我一下冇錢咧啊，冇錢就要自家做。不過你有一種當好嘅態度，你就講我就當做嚟學習學東西嚇，然後一定要技能學來，我自家就會做啦。以後我愛做唔做，我做得自家嘅添，唔過我曉得來做，係嘛？菜鳥也懂愛什麼客家委員會補助嘅準時發行。我因為一係經驗，客家委員會要補助我就來做。佢說：真嘅要啊，也懂感謝。安尼係哪行咯？意思講當然要補助你，當然就做一做。其實我唔敢拿太多補助嘅，因為你都係廣東人嘅納稅錢咧。佢說我就上網做，聽錯上網做，係啊，係啦，我哋真嘅為了做創作，為了做自家嘅作品，就會希望帶俾大家真嘅當用心嘅作品啊，我咪強用啊，愛做愛創出來做。一刻幾通嘅，做你做到最好，愛伴大家出嚟啊！與他姐也加油啊！我要加油，我要得努力做我嘅作品當中啊！哈，到一刻自家有雷克斯工作室就係做音樂嘅嘛，哈，係，佢當時成立到一刻，一直都有得考場，有得培養，有得後生人嚇。係，其實我知道還好後生嘅時間，5年前吧，哦。就想要賺錢聽聽，就冇想按多事情，冇想按多用辦做人，做事。嗰時候菜了4年5年來，因為了公司也學到咁多東西，我也希望做得唔單就做賺錢聽聽，我想要分享我哋要做音樂嘅意思是我嘅用辦做音樂，出一本書，嗰時候明年我想要寫一本書，本後生也係學生嘅，想要做音樂嘅人，做得用簡單嘅方法，啲啲你愛學多麼嘅東西。哇！你阿規劃愛來寫書嘅嗬？寫書要一段時間哦，要好好沉澱下來。不過按當年嗬，差唔多從你開始創客家歌，開始來創業，超過5年嘅時間嚟啦嗬。安尼累積有得經驗，其實公司工作室沒做到以後，錢沒有賺到，又做得做自家嘅作品，正經安尼又做得做經驗嘅傳承和分享，安尼非常好。其他人嘅新書哦。書寫出來，再個整到節目當中同大家分享，大家出啲做音樂，哎，學到乜嘅東西咧，係嘛？是係啊，也希望大家真正多多指教，該很多該學習。好啊，今日非常歡喜，感謝你帶來呀，現台我希望你咪恭喜你出來新嘅陣時，非常用心，希望你，希望今日老大家分享新嘅創作好音樂，希望大家喜歡，希望大家嘅收看，邀請大家訂家下繼續來學習，快了解知識咯，張麗了，拜拜。